大家好啊，我係紫菜女 Kristen，Welcome to my channel。哇，而家我先至嚟做呢個中四登峰之戰快歌回合嘅觀後評論喎。如果我真係為追流量啊，識做一個 YouTuber 啊，我就遲晒㗎啦。咁因為咧，好多人都覺得係幾日前嘅事啦，要聽嘅嘢聽晒啊。咁但係 click 咗入嚟呢條片會聽我嘅你呢，我首先要多謝你，因為你哋俾到好多動力我去做呢條片啦，同埋你會覺得我講嘅嘢都有價值，你先至會入嚟嘅。咁所以我都唔想辜負你哋嘅期望。咁因為啦，我都好直接講㗎啦，呢個節目如果你真係當比賽咁睇呢，我都算把啦，真係你當佢比賽睇喎，真係我都。前幾日我都講咗啦，冇乜心機㗎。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唔理啲分數啊、評分標準嗰啲，你當係一個節目睇，其實我覺得呢都可以提供到一啲價值嘅。好似我同你分享個真實嘅感受，咁無論係學到音樂上嘅小知識或者情緒上嘅價值，等你哋發泄下，覺得你哋都有同感啊，咁我都係一個我做節目嘅原因啦。咁所以呢，我尋日做條片嘅時候啊，慢歌回合呢，大家有冇覺得我都係好似串串貢咁係咪？我都覺得我好講嘢都好唔客氣㗎啦，而且我都又唔可以話 hea 做嘅，但我比平時其實我啲嘢係做得急同趕啊，啲圖又做得唔靚嘅，咁所以，但係我覺得要做嘅，始終要做。咁我而家今日就同大家講下呢個快歌環節先。咁我喺逐位選手評論之前呢，我一定要搞清楚一件事，就係乜嘢係為之快歌呢？嗱，呢個好緊要啊！大家有冇留意呢？一般嘅歌唱比賽啦，甚至中年好聲音都係，如果你係有自由選擇去揀歌嘅時候呢，唔係咁多人會揀快歌嘅，除非係真係有啲特定嘅回合啦，或者喺總決賽，因為想考你比較 overall 嘅可以表演到嘅嘢啦，咁就要逼你要揀多一首快歌咁嘅。快歌難，其實唔單止係因為佢個拍子快啲啦，啲歌詞比較密啦，要 catch 到個 beat 啦。咁其實重要嘅就係咧，你基本個唱功啊、音準啊、唞氣嘅位啊、咬字啊、phrasing 啊呢啲就更加難去兼顧啦。而且其實快歌咧就唔淨係拍子嘅，你仲要有個 groove 啊。係啦，你拍子啱唔代表你個 feel 啱，因為其實好多快歌咧都係嚟自一啲 musical style 嘅，即係唔同嘅音樂種類嘅類型，嚟自唔同嘅文化、唔同嘅年代，咁佢哋都有佢特定嘅特色嘅，咁所以你本身個 groove 咧都要 catch 得啱，咁你先至對得住件事嘅。第三就係啦，尤其啦，即係中年好聲音決賽啊，去到啟德呢啲咁大嘅舞台呢，咁觀眾一睇快歌呢，咁自然呢，你就會期待有一個更加多元素嘅表演啊！咁好多時你除咗有得聽，你仲要睇啦。我成日都話我嘅 band leader 成日教我啊，觀眾係 listen with your eyes 㗎。咁當然你慢歌，如果你有一啲颱風或者你表情管理係表達到首歌嘅情感，咁呢個已經係有嘢俾人睇㗎啦。咁但係快歌一定咧要有嘅嘢咧，其實就唔一定係跳舞嘅，可能好多人即時就諗起跳舞。咁但係咧，就算你唔跳舞，你嘅肢體語言、颱風、眼神同埋嗰個態度啊、嗰個 attitude 啱唔啱呢個音樂種類，咁呢啲嘢係全部都係要考嘅。咁所以其實咧，快歌真係一個非常之全面嘅考驗嚟嘅。慢歌你可以淨係靠一把靚聲，或者你眯埋眼，有好有感情，你就可以捉住到觀眾嘅心。咁但係快歌你要考嘅係節奏，唔單止節奏啦、groove 啦、唱功啦、舞台嘅風格啦、舞台感啦，所有嘢咧配合埋晒先至會好睇嘅。咁所以其實咧就唔係個個咧都係擅長唱快歌嘅。我想講清楚究竟乜嘢先係為之快歌？快歌又係點樣定義嘅呢？咁因為其實有節拍嘅歌同埋快歌唔係同一件事嚟㗎，佢哋可以係同一件事，但係未必係同一件事。嗱，首先講翻就係咧，記唔記得舊年咧《中年好聲音3》有一個環節，有一個回合叫做節拍勁歌。咁當時咧好多觀眾，甚至啊啲 KOL、YouTuber 都話：哇，呢位選手揀嘅歌咧唔屬於係快歌喎，直情咧就係離題啦，唔單止要扣分啊，根本就 disqualify， 直情咧就係唔合格咁樣。咁但係其實嗰個環節係叫節拍勁歌，冇話過係快歌。節拍勁歌只係代表
呢首歌係有好強烈嘅節奏啦，或者佢嘅編曲裏邊好密集嘅鼓聲啊，條 bassline 行得好快，或者好多嘢係令你好有一種推進感，即係同 laid back 好輕鬆係相反嘅，即係令件事去前進嘅。咁呢啲嘢咧就係好有節拍嘅勁歌。咁但係其實一首歌屬於係咪快歌咧，都可以有兩個層面睇嘅。第一就係咧，咁你其實你要睇個歌手唱嗰首歌嗰個 melody 嘅時候，嗰啲字密唔密集啦，即係嗰個拍子嗰啲距離近唔近啦，或者再用數學啲嚟計咧，其實技術上啊 technically 咧，其實我哋計 BPM 即係 beat per minute，即係每1分鐘裏邊咧有幾多拍嘅咧。咁如果我要揾一條比較客觀嘅位啦，咁當然其實呢啲都好多爭議嘅。咁但係其實專業或者 live band 嘅人啦，唔同類型嘅，即係當然其實我係有 classical 嘅 background，咁之後轉咗去玩 jazz，咁但係其實表演得最多嘅 R&B， 咁即係或者係好似 Donald Peck 嗰啲 band 啊，即係半歌手嘅 band 我係玩得最多。一般嘅 band leader 都會定義為120個 BPM， 真係即係每1分鐘裏邊有120拍。簡單啲講就係每1秒裏邊係分到2拍嘅。1 2 1 2 3 4， 咁呢個就係屬於快歌啦。咁所以其實好多歌咧，你可能覺得佢係快啦，咁但係其實佢可能只係屬於比較中版啦、偏快啦、比較 up tempo 啦，咁我唔會當佢係一個快歌嘅。咁所以如果呢個真係一個 criteria， 即係揀快歌呢個環節係要你去 showcase 你嘅快歌嚟攞分，嚟爭呢個名次有冠軍嘅，我覺得當中係有爭議嘅，唔係7位選手揀嘅歌咧都係屬於快歌。咁所以我想講咗呢個 point 先。咁我而家就講下 Nelson 鄭嘉欣嘅鐵幕誘惑啦，有唔誘惑到你呢？因為我諗大家咧都好期待睇 Nelson 快歌環節跳舞噶啦。咁我都講咗跳舞先啦，因為其實雖然係中年好聲音啫，咁但係跳舞都係呢一個舞台表演一個好重要嘅元素，而且係佢嘅長處。咁佢跳舞當然就好好睇啦，同埋我欣賞佢嘅咧就唔係一味咧好強勁嘅大動作，佢係有收放，好靈活，係好有一種彈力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好睇啦。咁要講唱，佢係唱到，首先當然係同郭富城一種好唔同嘅感覺啦。如果講唱啊，唱得好過郭富城添啦，我呢個肯定嘅。咁但係咧，我仲有欣賞嘅就係佢係將跳唱咧，其實係融為一體嘅，即係唔係顧住唱歌就跳舞，好似兩件事咁。因為佢本身係好識跳舞，係一個專業嘅排舞師啦。咁你見到佢個身體韌嘅時候咧，佢係跟住個 groove， 跟住啲拍子一齊嚟嘅。咁所以令到件事咧，成首歌啦、肢體語言同埋唱出嚟都好有嗰種彈跳力啊，係完全係融為一體嘅。咁我覺得呢啲嘢都做得好，咁但係咧，當然佢表演都係有唔好嘅地方啦，就係當然係音準問題啦。其實我尋日慢歌環節個個都有講㗎啦，咁我覺得佢好多低音係 hit 唔到嘅，因為我會覺得雖然佢有利用佢識得跳舞嘅特點去揾嗰啲 groove，嗰啲韌係好嘅，咁但係有時都係掛住跳舞咧，啲低音就唔係好 hit 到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真係 overall 唱嗰度咧都真係爭少少嘅。咁不過我就都係讚翻最後嗰一下咧，即係我成日話表演咧，即係你開頭同埋結尾好重要。開頭就係頭開得好，攝咗我哋入去就會哇好精彩咁一路專注睇呢個表演。而結尾就係留喺我哋腦海度最接近嘅嚟嘅評判比分，可能都會最記得呢樣嘢。咁我係欣賞嘉星咧喺編排呢個舞蹈嗰度嗰個心思嘅，因為其實佢上到嗰個高台升起之後咧，咁我覺得佢冇跳得咁犀利，因為始終危險嘅，可能會跌落嚟。佢嗰個台咁細，我都睇到一額汗。咁我覺得佢跳得冇咁犀利嘅時候咧，果然佢唱歌咧係明顯音準好翻啲嘅，專注啲嘅。咁同埋最尾咧嗰下，佢做翻喺個咁細嘅高台嗰度嗰下凌空翻騰嗰個動作，好似係 remind 翻俾我哋咧，而家決賽啦。呢個可能喺我喺中年好聲音呢個比賽裏面最後一次表演俾你哋睇，我就要將我最精彩嗰幕做翻一次俾你睇，仲要係咁危險嘅高台嗰度做。咁我覺得佢呢一下咧係有誠意同埋聰明嘅。咁我 overall 係幾欣賞呢個表演。整體嚟講，
但係咧就算唔算係快歌咧？呢個我都要講啦。其實咧首歌係算係中版嘅歌嚟嘅，係啊，即係如果你計翻拍子咧，誰人用魅力，誰人在發射力嚇，係好慢嘅每一拍。但係咧，我覺得都唔算係慢歌，即係中快版啦。因為其實主要就係嗰啲發射力、用魅力嗰啲歌詞啊，其實夠密集，所以我覺得 overall 咧都 OK 啦，唔算一首好快嘅歌，但係我又唔會 disqualify 佢嘅 OK 嘅。咁但係首歌本身適唔適合用嚟比賽咧？咁我覺得首歌係適合用嚟跳舞咯。因為咧唱嚟講咧，其實唔係好難唱啫嘛，個 range 又唔闊，嗰個音域即係啲高低音又唔係話爭好遠啊咁所以我覺得用嚟一般人用嚟比賽就唔適合噶啦。咁但係用喺嘉星身上咧，我就真係覺得佢自己揀得啱啊，因為佢把聲佢都係其實都唔係唱得好準啦。頭先我都講，但係顧及到啦，同埋好適合佢形象，跳舞又好好睇，所以以佢揀嚟作為中四舞台可能最後一次表演，如果唱唔到必殺歌，咁我覺得都適合嘅。不過其實咧，我都唔係太特別想講分數啦，因為大家知道咧，個個都93分。係得尹景純94咁，同埋我就唔係好中意佢啲評判咧，淨係 show 一個俾你睇咯。唔知點解呢度就淨係 show 個可怡俾93分，咁所以啲嘢是但啦，係啦，我得啖笑嘅俾翻呢啲嘢，我真係當係評下呢個表演俾大家睇我嘅感受，咁希望大家都聽得開心咯，就係咁。跟住就要講 Mimi 蔡蜜哲唱 Coco 啊李玟嘅真情人啊，咁 Mimi 咧頭先佢慢歌嘅時候我就讚佢咧，一開頭咧嗰幾句清唱咧好靚，而且咧都 show off 晒到佢嘅大細聲控制啦、phrasing 啦、真假音轉換啦，係好聰明嘅做法，個頭開得靚。咁唔知係咪佢知道呢一招 work 咧？咁佢快歌咧都有呢個套路嘅，第一句就好慢咁樣清唱加落去，咁但係其實原本李玟個版本係冇嘅，我覺得既然呢個係一個快歌環節，點解你唔可以好似李玟咁一單刀直入就嚟呢種哇好有拉丁節奏氣氛嘅 cha-cha 呢種？其實之後佢呢首真係完全係符合一首快歌嘅，但係開頭你無端端整兩句慢嘅呢，我覺得係 show 到唱功嘅，咁但係就有啲揼波鐘咁嘅 feel 咯，佢都冇必要嗰兩句首先。咁但係呢講嗱，我已經講咗呢首歌呢係一個拉丁節奏。首先啦，唱方面蜜哲都冇乜問題嘅，音準拍子，我覺得呢啲基本嘢絕對冇問題，係啦。但係快歌嘅考牌位，我講就係唔只係要即係呢啲音拍子掌握得好嘅，佢 OK 嘅。但係因為咧，呢個始終係一種拉丁節奏。嗱，如果睇翻咧李玟 Coco 嗰種性感咧，唉，Coco 真係好掛住佢。我特登睇翻佢嘅表演咧，我都睇到眼濕濕嘅，真係好靚、好性感嘅一個人。而 Coco 嘅性感咧係嚟自佢好揮灑自如，佢嗰種扭動嘅身體咧係好 fluid， 好似液體咁樣 S 型嘅身材啦，咁有好奔放嘅嗰種唱法啦，好放嘅。咁我就會覺得蜜哲咧，佢嘅咬字咧，可能係唱慣佢自己最熟嗰啲歌咧，佢係咬字比較緊，同埋佢始終係即係硬同埋緊同埋生硬咗少少嘅，係啦，佢冇拉丁節奏呢種咁熱情嘅文化，應該有嗰種性感無媚、熱情奔放，我覺得係爭少少嘅，我覺得真係硬咗少少佢嗰種唱腔，不過我覺得佢係個笑容搭救翻好多嘢嘅。我而家係有少少喺雞蛋裏面挑骨頭，因為我講翻，如果你要符合呢種曲風嘅風格，咁我覺得係爭少少。咁但係基本嘢佢做到晒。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即係Tim Sir 話佢有 Coco 嘅85% 啊，咁係誇張啲喎，即係。李玟真係性感女神，真係女王嚟嘅唱呢啲歌，咁我覺得蜜哲如果我俾佢呢75分啦，我覺得公道啲。佢其實做得幾好嘅，係佢有佢擺自己嘅嘢落去，咁但係我覺得要符合呢種熱情奔放性感爭少少啦。咁但係我覺得佢係可以做得好啲嘅，因為我一見到佢唱完歌之後呢，咁佢同阿婉婉姐傾偈啦，佢忽然之間放鬆晒，好做翻個輕鬆嘢嘅時候，嗱呢個態度呢，嗰幾下放鬆下呢，你用嚟喺個表演度呢，我都會更加好，咁所以就
係咯，最後咧就都係唔知點解有93分啦。咁如果睇分數，Tim Sir 俾92，咁 Tim Sir 不嬲錫佢噶啦。咁肥媽可以俾95啊。算啦，我媽咪啊睇節目啊都話肥媽好錫麥子噶，次次都俾超高分佢噶。咁係咯，咁就係咁咯。但係我覺得佢個表演係幾好嘅，係咯。跟住就係 Eugene 尹景純嘅大熱啊，張國榮嘅大熱啊。嗱，講咗啲好嘢先，因為咧都係視覺享受嚟嘅，我覺得。嗱，佢一身造型咧，終於都睇到佢嗰兩雙手臂啦。咁佢嗰啲跳舞咧，殺晒嘅。我係幾中意睇佢嗰種自摸啦，嗰啲姣啦，一舉手一投足啦，係好有自信啦。咁同埋我覺得佢把聲咧係適合唱呢首歌嘅。嗱，咁我知道有好多觀眾留言，其實條片都有，去到尋日條片都有。咁有觀眾都話覺得景順把聲好難聽啦。咁我覺得呢樣嘢咧，佢自己景順自己都有自嘲嘅，甚至我有啲景順嘅 fans 啦，其實都好公道咁樣都會話景順把聲真係似榴蓮㗎。呢個真係形容得好好，因為咧景順把聲係尖嘅，係啦，即係我覺得你唔中意咧，會覺得好似榴蓮咁三尖八角又刺耳啦，你唔接受佢啲咁奇奇怪怪嘅唱腔風格啊，咁唔中意真係唔中意嘅。咁但係你咪當我中意咯，因為我係好中意啲人做啲比較唔正路嘅嘢嘅。我覺得藝術係要 think outside of the box， 或者唔係一定觀眾，即係我覺得佢哋會係 challenge 你嘅觀感嘅，會俾啲唔同嘢睇。咁我好中意景順呢個態度。咁我講翻，同埋我覺得佢呢個表演呢，其實佢把聲呢都幾 on 到個場嘅，唱真音嘅時候啊嘛。嗱，其實佢慢歌唱得最唔好嘅就係真假聲轉換，甚至我有啲觀眾話我唔識音樂都聽得出啊，咁咪就係咯。咁呢首歌佢冇用假聲呢，冇咗呢個問題呢，所以都 OK 嘅。咁同埋當然音準問題個個都有，佢亦都有。咁我覺得因為呢首歌始終你係可以慵慵懶懶啊，扭身扭勢咁樣，所以我會好似其實佢唱百年孤寂嗰時咧，我都可以將佢歸納埋咧，當係一種 stylistic choice 啦，即係因為你係想去咁樣去玩啲音去唱一啲歌詞出嚟，而你唔係特別真係好偏離你嗰個音準應該有嘅時候咧，我會覺得 OK 嘅，即係我俾分嘅話，我會覺得呢樣嘢係 OK 嘅。咁我覺得佢呢首歌好 show up 到佢可以好收放自如啦，有好多位可以好大，就可以做啲大動作。咁但係有啲位咧就要好細啊，做啲好性感細聲啲嘅嗰啲無尾啊。中間嗰段過場音樂嗰段好似成班人喪屍咁跳舞嗰啲又好睇啦，睇到佢啲手指啊、指尖啊嗰啲都係有戲嘅。咁我覺得佢成個表演好好睇嘅，唱嘅問題。我會覺得佢真係唔係佢中四裏邊最好嘅表演咧，但係唔差嘅，好過佢慢歌時候嘅表演。咁但係我覺得佢有一句咧叫做佢無端有一句咧，佢熱石亦會被溶掉，係啦，呢一句佢無端端咧唱下好似嗌出嚟變咗講嘢通咁。咁嗰句咧，其實我係聽得出佢都係一個 stylistic choice， 即係佢好似特登想無端端嗌出嚟講嘢咁嘅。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想將唱歌無端端變講嘢咧，如果你做得再誇張啲咧，咁就冇咁容易會令人歸類為走音嘅風險咯。因為其實呢條線都好難捉摸，你覺得佢係走音，或者你覺得佢係亂咁嗌係得㗎，其實可以嘅。不過因為我自己即係明白，因為睇咗佢咁多場啦，知道佢都係點嘅風格，咁成日飲醉酒咁樣表演㗎啦。咁所以我覺得佢係特登嘅，係啦。所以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特登講嘢嗌出嚟就誇張啲，就係咯，條線要攞得準啲咯。咁我會覺得大熱呢首歌當然係適合用嚟比賽啦，因為其實佢最難捉摸嘅咧就唔係一啲好即係嗰啲個 range 又唔算話好闊啊咁樣嘅，咁但係其實要唱得出嗰種感覺、嗰種態度，配合埋肢體語言，係啦，我就話快歌唔係淨係快噶嘛，咁呢啲嘢咧，我覺得景順係做到嘅。咁同埋首歌咧。屬唔屬於快歌咧？呢個就係一個好有趣嘅討論啦。因為其實如果你講拍子咧，即係呢個
拍子，如果你計個 tempo beat per minute 唔算快啦。咁但係因為佢啲字好密啊，我都唱唔到啊。咁呢啲我覺得呢啲就會令到件事變咗快咯。咁佢又唱到嘅，咁所以我覺得 OK 嘅。最後不過我都係覺得啦。播出嚟淨係播克勤同埋巫啟賢俾94分，咁我都係覺得好高分啦。分數嘅嘢我都真係講都沉氣啦，個個都93㗎啦，咁是但啦，佢中意點俾咪點俾咯。我反而係將呢一度呢，我當係一個導賞啊，即係當一個表演咁同大家講下啲細節啊，算唔算快歌？咁我覺得自己會講得開心啲。吳亦偉嘅皮囊就係 inspire 到我呢條片點解開頭咧要咁着重講乜嘢係為之快歌呢？咁嗱，首先皮囊呢首歌原版咧係 rock 啲嘅，係啦，咁佢有好強勁嘅 bass 啦、吉他啦、節奏啦，咁但係其實佢啲歌詞咧唔算係好密集，唔算好快嘅，咁所以只可以屬於係一個中快版嘅歌咧，有少少似嘅加聲鐵幕誘惑嗰個 situation 啦，係嗰個 example 咁樣啦。咁但係咧，亦偉就改編埋開頭佢用 jazz 版嚟開場咧，直情唔快喎。呢個連爭拗都唔使，係啦，直情係一個slow jazz 嚟嘅。咁你只可以覺得佢係有節拍感啦。咁但係如果唔當即係如果呢個唔係快歌環節啦，即係呢個如果唔係一個即係呢個規矩嘅話咧，佢唱咧，咁我會覺得佢個 swing feel 其實掌握得幾好嘅，即係嗰種長短拍啊，韌得係 sexy 嘅。佢嗰種唱出嚟嗰種腔口咧，OK 嘅，係有嗰種感覺嘅。不過啦，都要講音準問題，就係其實咧，佢呢種幾乎清唱，但係有個 jazz 嗰種淨係得個 bass line 咧，得嗰個 bass guitar 喺下邊托住佢嘅時候，我覺得係仲慘過清唱，因為有時清唱咧，你冇 pitch reference 啊，咁如果你有少少走音，咁可能你冇咁覺啊，咁但係而家有條 bass line 喺度咧，咁你就會都聽到佢啲音係浮下嘅。但係我會有少少好似頭先我評警訊咁樣啦，有時呢啲歌，因為你要做到嗱，頭先警訊就係嗰種哇好即係摸身摸勢嗰啲咁嘅 sexy 嘢，咁但係今次亦偉佢想營造嘅係嗰種好似喺你耳邊 whisper 啊，即係細細聲講嘢啊嗰種性感無味咁樣，所以佢可以玩下呢種感覺啦。咁我覺得佢雖然咧即係唔係話每個粒音都踩正，但喺附近遊走下滑下，我都覺得 OK 嘅，算係一個 stylistic choice 啦。咁呢啲我都算啦，不過可惜呢啲全部都唔關快歌事嘅，係呢啲做得好都冇乜用。咁但係去到即係開始個 beat 快啲啦，即係跟翻少少似翻原版 rock 啲嘅時候咧，咁呢首歌皮囊最考嘅位當然就係我笑我 shout 嗰啲位咧，不斷重複，咁呢首就係呢首歌最考牌嘅位啦。咁我覺得佢有時好有時唔好啦，因為好多呢啲位嘅，有時佢 hit 到個音，有時又 hold 到，但係有時又 flat 咗咁，所以我覺得係一時咯，唔穩定咯，唔係次次都做得好，亦都就個聲始終佢嘅假聲，我覺得唔係好出嘅，同佢唱慢歌嘅時候一樣。咁首歌最考牌嘅位，佢就係爭啲啦，我會覺得。咁同埋就係呢首歌其實都係頭先我講啦，對 band 係有好強勁嘅襯托拍子，但其實佢唱嗰啲歌詞嘅時候，你都會可能留意到嗰啲字與字之間嗰啲距離唔算好近嘅，即係唔算係一首好快嘅歌啦。咁所以其實Tim Sir 話咧，其實話佢唱之前《號愛》已經係唔算係慢歌，係啊，《號愛》就係相反嘅事。嗱，首歌個 beat 好慢，係咪咧？或者首歌好陰沉啊，感覺好慢，但其實啲歌詞係快噶嘛，密集噶嘛。咁你首歌本身慢，歌詞快，咁你兩樣嘢平均翻都係首中版歌。咁所以其實亦偉，我覺得佢慢歌回合同快歌回合都係揀咗首中版歌，所以我覺得呢樣嘢我會覺得比較有啲奇怪。咁係咯，即係我覺得講翻就係呢首歌啊，適唔適合參加歌唱比賽？咁梗係適合啦，呢啲超級 show off 技巧嘢嚟嘅。但係我覺得
最適合用呢首歌嚟參加歌唱比賽嘅咧係元帥，大家記唔記得元帥？我有幸咧，我3月翻嚟阿 Silver 老師生日會嘅時候咧，咁 Silver 老師係俾機會在場每一位學生都喺現場嗰度表演。咁元帥佢現場唱呢首《皮囊》真係嚇死我，真係勁到啊！即係嗰間房仲要好細嘅。真係你諗下佢去啟德咧，元帥係唱得幾咁好咧，咁同埋我都最近都有觀眾留言話，真係好可惜啊，元帥入唔到決賽，仲會講翻佢，咁我覺得係嘅，元帥真係會表現得好好，甚至係記唔記得舊年咧，月晴同埋米高啊表演，係咪米高啊定係一位中星秀嘅同學仔？睇翻我唔好意思，真係忽然之間唔記得咗，唱過月晴都女聲唱啦首先，但係佢係唱到個 feel 嘅，係啊，即係我覺得呢首歌唱得好咧，就係好適合歌唱比賽。咁但係如果唱唔到咧，大家記唔記得100強大灣區嘅時候咧，最尾出場嗰位朋友咧都係唱皮囊咁，但係就其實好慘啊！嗰次10號風球咧冇觀眾係觀眾席，咁5位評判咧就笑到肚都攣啊，好多表情包嘅，連平時好 elegant 嘅海怡都好唔客氣咁笑到真係碌晒地咁，即係所以我覺得咁當時今次易偉咧冇呢啲情況，我唔會笑佢，我唔會覺得係變成一個好滑稽嘅嘢，但係就以總決賽正經咁發揮嚟講咧，就唔穩定啦，唔算係發揮得太好，同埋唔算係快歌啊，同埋唔記得加分一句，阿克勤俾92分，肥媽俾96喎，哦，算啦，我哋去下一位啦。許雲妮嘅 I Will Survive， 咁呢首歌雖然就叫做我會生存嘅，咁但係其實咧喺歌唱比賽裏邊咧係自殺歌嚟嘅，咁呢首歌而且咧我咧就真係熟到爛㗎啦，因為我玩嘅 live band 咧每一場表演都會表演嘅，因為呢啲就係啲世界大合唱嗰啲歌咧，而且亦都係好代表女權主義嘅歌咧，好多時一唱咧全世界啲女人就會走出嚟 line dance 啊跳舞咁，好開心嘅呢首歌。咁所以我都會多個角度去講啦。如果我因為我呢首歌我係伴奏過真係冇幾百都起碼100個歌手㗎啦，唔同嘅唱法，咁有啲係災難級嘅，有啲我覺得好似工具人咁啦，都係好啦，幫你做卡拉 OK 啦。咁但係有啲人係俾到個 groove 我係會和得好開心嘅。咁問你係屬於邊一種呢？咁呢個我多個角度去講。不過講翻佢自己唱先啦。咁我覺得咧呢首歌第一句啊。At first I was afraid, I was petrified。咁多數咧就會好有 punch 咁樣唱出嚟，尤其 At first I was afraid， 個 first 即係要好有 punch 嘅。咁雲妮就爭啲嘅，我會覺得即係佢唔係做到我哋好熟嗰個感覺，但係其實我又覺得 OK 嘅。嗱，呢首歌原本嘅編排都係頭幾句係慢啦，咁講話我以前咧就真係驚㗎，咁但係之後就點呢？咁所以如果你跟翻個歌詞嘅意思呢，我覺得都 OK 嘅，佢用自己嘅感覺唱出嚟。咁但係我會有少少覺得咧慢啊 free tempo 嗰個部分呢 free tempo 即係冇拍子跟㗎啦，係佢靠感覺 phrasing 咁唱出嚟。咁我覺得唔知係佢夾唔到對 band 定對 band 夾唔到佢呢。咁其實理應咧係對 band 要夾位歌手嘅。咁我唔知嗰晚係咪大家都比較難聽到啦，因為大家記唔記得個畫面咧，對 band 其實係匿咗個台下邊嗰度，就唔係可能佢當然佢哋會有耳機啊嗰啲去聽，但係佢哋睇唔到嗰個歌手嘅眼神互動啊嗰啲，咁所以係難啲去夾嘅。呢個我會俾少少即係都係我自己嘅經驗俾大家知啦。咁所以我覺得有啲位咧真係要評嘅話係爭少少嘅。咁同埋我覺得雲妮嘅前半部分咧，我覺得啲 punch 係爭少少嘅，即係例如 walk out the door 咁嗰啲係好哇出去個門嗰度行出門度，咁嗰啲要好有 punch 嘅。咁我覺得頭半咧佢爭少少嘅，不過咧就後半就好多啦，係啦，即係後半我覺得佢尤其升咗 key 之後咧，即係其實雲妮喺慢歌同快歌都呢個情況，佢係漸入佳境嗰種嚟嘅，開頭好似弱啲咁佢越嚟越咧就有個氣勢啦，
同埋中間佢有一樣嘢讚下雲妮先，因為佢唔係好多跳舞嘅地方，佢真係咧中場音樂嘅時候咧就有一 part 舞同啲 dancer 跳咗嘅，但係佢好多時佢唔係一路跳住一路唱，佢係靠自己嗰種氣勢啊行嚟行去啦，真係颱風嘅，即係唔係一啲話好編排嗰種有舞步嗰種咁嘅颱風咧，我覺得佢係 on 到個場嘅喎，即係我覺得佢呢一樣嘢我係好讚佢，係啦，咁佢做到好 disco 嗰種風格，我覺得係做到嘅，好有氣勢，我覺得佢，咁佢我係聽到佢即係好有嗰種生存嘅慾望啦，去鼓勵大家啦，佢係 survive 到呢首歌冇自殺到嘅，所以我覺得雲妮呢個表現呢，當然啦，我尋日條片都有講，其實所有選手都係比平時咧打咗啲折扣嘅，始終係一個唔同嘅場地啦，或者又冇咗後製啦，所有嘢加加埋埋，我覺得佢平時可能會好啲啦，但係今次我覺得佢係一個都叫做 on 到首歌嘅表演嚟嘅，咁又講翻啦，即係我自己。即係真係表演過呢首歌無數咁多次，咁如果我今日要和嘅係雲妮呢位選手，而且係一個係望到佢嘅台度，即係好似平時錄影廠嗰啲啊，我喺隊 band 嘅側邊，你見到雲妮喺個台度，呢種互動呢，我覺得係佢會幫到我，我又幫到佢，我會好 enjoy 嘅，因為佢嗰種笑容啦、台風啦、氣勢啦，係俾到感覺嗰首歌嘅。咁同埋呢首歌一定係屬於快歌添啦，所有嘢都快，拍子又快，節奏又快，感覺又快，即係全部嘢都係好強勁嘅。咁所以我覺得雲妮今次以我太熟悉呢首歌嚟講，我又唔會覺得係好好，但係絕對一個都幾好合格嘅表演啦。咁所以今次佢最後又係93分，咁啊毛啟賢俾94分，周國峰俾92分，咁 OK 啦。咁呢啲都正常啲嘅，即係我覺得當然我會俾分，我覺得全部人啦，咁多個表演全晚個個都唔應該有9字頭嘅，正常俾分80幾就差唔多啦。咁但係如果以佢哋呢條線嚟講，咁起碼知道毛啟賢俾94、92，即係冇人無端端就俾98啊嗰啲，咁 OK 啦，我覺得都 OK 啦。跟住就要講游淑晴 Esther 嘅 Bad Boy 啦，咁我就單刀直入講咗，我覺得佢真係最值得攞快歌 MVP 嘅。嗱，我真係咧都真係對事唔對人啦，因為睇咗我節目內嘅朋友都知道啦，其實 Esther 佢個性格或者佢個 character 唔係特別話好吸引我嘅。大家知道我係即係我唔係話特別主觀地好中意佢，或者同佢個緣分冇咁重啦。我中意一個人唔係一定佢哋唱功好唔好啊，喺呢個節目裏邊，即係好多時係佢哋對音樂嘅態度啦，佢哋嘅真誠啦。咁我有好多原因，或者佢哋好搞笑啦，咁我會中意佢。咁我覺得 Esther 冇乜呢啲嘢話好特別好吸引我。咁但係我自己主觀唔係特別中意，但我好欣賞，真心嘅好欣賞佢嘅技巧啦，同埋佢嘅毅力啊。即係我想讚佢就係，即係我好多位選手我都揀咗眼睇到嘅嘢先。我覺得游淑晴呢晚好靚，真係佢減肥嘅決心咧，哇呢套衫着到佢幾 fit 啊，連塊面都尖晒。我呢啲包包面女仔咧，即係見到佢真係話呢啲真係 goals 啊，即係好想好似佢咁靚啊。即係佢人咧樣同身材已經靚咗好多，加上佢台上嘅自信咧，尋日真係成件事好靚嘅。而且知道佢揀張惠妹首歌咧，哇！知道佢一定得啦。其實佢即係一開頭唱聽海啊，令到我哋認識佢，仲係一個肥妹仔嘅時候係咪啊？我成日都話佢係唱得張惠妹嘅歌好好聽嘅，佢唔會破壞咗張惠妹首歌，但係佢往往就係有一種自己溫柔少少嘅風格去將同一首歌帶到出嚟，咁啊好特別嘅 Esther 嘅表演方式。咁所以我覺得佢今次嘅表演咧，哇！今次冇受耳機影響啦，或者冇受自己冇戴耳機影響啦，我覺得真係好精彩嘅表演嚟㗎。係啊，我覺得佢捉 catch 咗個 groove 啦，捉到個節奏啦，冇因為掛住跳舞唔夠聲啦，把聲好夠響啊，係啊 on 到全場，而且佢係有跳舞㗎嘛，而且佢嘅跳舞都幾多編排㗎，好多 dancers 咁，即係頭先雲妮我都話佢係跳舞還跳舞，唱歌就做自己嘢咁個難度今次 Esther 真係高啲㗎。咁我覺得佢整體嚟講真係好有能量，成件事係真係全部嘢咧，我可以俾到好高分。佢唔會兼顧一樣嘢就做唔到其他嘢。咁同埋咧，
淑晴啦，佢Esther 佢有一個好招牌嘅，每首歌都有咁嘅設計嘅，就佢一定會有啲位會飆高音噶嘛。咁其實你喺個比賽睇咗10個月嘅時候呢，佢之前我都有講過啦，首歌都有咁嘅套路呢，我覺得有時會聽到厭啦，冇必要啦咁。但係嚟到比賽喎，中四決賽舞台唱快歌，仲要可能真係你最後一次喺呢個舞台度表演，一定要使出嚟嘅一下，係你最叻嘅嘢嚟噶嘛，一定要 show 到俾人睇噶嘛。嚟到啟德咁大個場喎，我覺得佢今次係好聽，係 on 到個場，即係今次我係覺得佢係應該要做呢樣嘢，而且亦都冇失望。我其實同埋都想為佢講少少説話。我尋日評佢唱慢歌嘅時候呢，我話佢嗰下飆高音位，其實嗰次都算好噶啦。佢係由低音 say goodbye 嗰度啊嘛，say 嗰度即係佢係慢慢咁樣滑上去，但係我話佢上到最高係爭少少，即係我聽到好肉緊啊，都好似啲人呢，好似你泰山呢揈嗰條邊嗰條繩過去，揈到爭呢度都唔到嗰下，我係睇到好肉緊。咁但係我後來知道呢，都係 Rex 王鄭俊賢話俾我聽嘅。咁佢話其實阿淑晴之後個耳機都一度戴唔好啦。咁當然我覺得係兩件事啦。佢戴唔好啊，冇預備好，咁呢個係好多方面嘅責任啦。佢自己都有責任嘅。咁但係呢個係一件事啦。咁但係另一件事就係，如果佢真係聽唔清楚自己嘅情況下，其實佢尋日嘅表演已經算好好噶啦，佢只係有少少位上唔到。咁我覺得以技巧 on 到啟德個場嚟講，我覺得淑晴真係好好。尤其呢首 Bad Boy 我都睇到拍爛手掌，我覺得 MVP 係應該俾佢。咁同埋最尾嗰句呢，拜拜，咁佢真係好型咧，嗰度真係我覺得係嗰種態度，同埋你睇佢個樣呢，好唔好睇一件事啦。我知道有人笑佢表情管理唔係太好，咁但係呢首歌係 Bad Boy 嘛，就係要你好衰噶，咁就係要啲咁嘅樣噶啦。咁我覺得係好正喎件事，我覺得真係嘅。咁最後 show 出嚟嘅分數呢，克勤俾93，周國峰俾94。我反而覺得佢係咪，我唔知有冇 show 到其他人出嚟啦。佢呢個俾98呢，我反而冇乜爭議喎。呢個即係我會覺得。即係以佢哋把尺嚟講啦，我覺得全部人啲分每人扣5分咁樣差唔多正常嘅歌唱比賽。咁但係我覺得 Esther 呢個表演真係好清楚、好精彩。我覺得 MVP 呢，快歌 MVP 係應該要俾佢㗎。最後呢，我就要講埋許美琪嘅 Bad Romance。咁頭先呢，我都有讚好多人個造型好靚啦，出場嗰個氣勢啊，好多嘢用眼睇先。咁但係今次美琪呢，好明顯都要講㗎啦。如果要眼睇先呢，真係佢個造型咩事呢？咁我覺得其實美琪本身即係雖然佢係一個素人啦，但係佢五官好靚嘅，鼻尖尖咁。但係即係今次嗰個造型真係。我覺得個妝同套衫已經唔係好靚㗎啦，咁個髮型直情就係嚇親我啦。咁但係講翻呢，就係因為首歌 Bad Romance 本身就係 Lady Gaga 嘅，咁 Lady Gaga 都唔係走傳統美女路線，佢甚至係古靈精怪啦，要好嚇人嘅路線嘅，佢都係即係啲型格嘅路線嘅。咁所以呢，車婉婉最尾都話美琪你有冇帶晒啲牛肉上身啊？咁因為其實 Lady Gaga 最有爭議性、好經典嘅造型就係佢一個。都係歌唱嘅大型嘅表演啦。咁佢套衫呢，佢其實係冇着衫，佢就將啲生牛肉血淋淋、油淋淋嘅生牛肉搭晒上身度，連對鞋都係嘅。咁所以呢個造型呢，就係好嚇人啦。咁但係呢種古靈精怪嘅嘢適唔適合我哋香港人嘅觀眾或者個審美觀呢？我哋未必會覺得好睇。咁同埋呢首歌呢。本身 Bad Romance 我覺得都唔係太適合喺中年好聲音呢個歌唱比賽裏邊嗰度出現啦。開頭嗰啲節目都 OK 嘅，其實許美琪開頭都係唱 Chandelier 啦，第一次出場。咁但係嚟到呢個咁即係要即係爭分數嘅決賽嘅表演呢，我覺得唔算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因為呢首歌佢都唔係一首好多 melody 嘅歌啦。即係你講首歌屬唔屬於好聽，都係啲古靈精怪歌，甚至入邊呢都有啲即係你嚴格嚟講算係粗口嘅字啦，係咪啊？I'm a free bee，沙灘嗰啲咧，
咁啊，係咯，即係嗰啲我覺得唔係話好適合呢一個舞台或者呢個節目咯，可以咁講。咁同埋即係同埋首歌本身唔係特別好聽，佢唔係好多個旋律唔係特別好聽啦。啲拍子有好多講嘢嘅地方，咁我覺得唔係一首好適合嘅音樂嘅歌曲。咁同埋咧，美琪講翻佢表演啦，講翻表演啦。咁我覺得佢行落樓梯嗰陣啊，開頭我覺得佢係好似有啲驚跌親咁，有啲生硬，又係影響到佢少少啦。咁頭先我又提及佢唱歌呢度好多獨白嘅，咁我又覺得佢即係雖然係獨白，佢唔係好多 melody，咁但係始終呢首歌好多節拍嘅，係即係佢都 qualify 算係一首快歌啦，強勁嘅節拍，咁啲字都急都密咁啦，有啲位，咁我覺得佢又唔係捉得好準。咁頭先我講嗰句即係都算係粗口嘅字嗰個音咧，佢嗰個高音佢又去唔到喎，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對佢嚟講唔係一個好好嘅表演啦。不過讚佢嘅咧就係，我覺得佢以一個本身唔係識跳舞嘅人咧，佢全部嘢都 sync 到嘅，即係佢嗰啲跳舞得嚟咧，嗰啲 punch 啊嗰啲都好好睇啦，嗰個氣勢都喺度啦，同埋佢嗰種 attitude 嗰種態度。嗱，佢話佢自己咧上嚟呢個舞台係想做個霸氣女王㗎嘛，咁我覺得佢係如果佢當呢個一個最後一次喺呢個節目喺個咁大嘅場館想表演到自己想表演嘅嘢，咁我覺得呢個我會尊重佢嘅決定。咁但係如果真係嚟比賽嘅話，就真係爭少少啦。咁同埋呢首歌咧，同頭先嘅你沒有好結果都係有少少唔 lucky，我覺得 bad romance 或者一種唔好嘅浪漫嚟嘅。咁啊呢個我都覺得真係有趣嘅，講少少啦。咁所以最後佢嘅分都登出嚟嘅分就唔高㗎啦，就係克勤俾90，谷婭溦俾92，咁但係最後拉翻平均咧都有93，咁我就唔知邊啲人會俾到咁高分。咁我本身同美琪都 friend 啦，中意佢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個真係唔係一個好好嘅表演。咁但係咧，我趁而家有少少時間想講多少少嘢嘅，因為美琪今日出咗個 post，咁我會 post 出嚟俾大家睇啦。咁大約就係講咧，佢個耳機啊都係唱緊歌，即係同 Esther 有熟成一樣，類似有耳機嘅問題。咁但係 Esther 佢應該係自己唔記得帶，係啦。咁但係美琪係受到成個嗰 sound engineering 嗰個 team 影響到，即係佢唱下歌係聽到啲聲影響到佢，先至令到佢嚇親唔記得歌詞咁樣。咁所以佢即係都知道個 show must go on，但係都影響咗啦。咁但係我好欣賞佢嘅態度啦，佢都知道係因為自己經驗不足啊，咁當係買個教訓咯，咁要學識去執生咯。咁我好中意佢呢種態度啦，知道自己都係好多學習嘅空間啦。咁我呢件事想同大家分享，因為都有觀眾問我嘅。咁我覺得係咯，所以我覺得同埋我有一個感想咧，好想講嘅就係其實好多時有唔同嘅睇法。係啦，咁因為我覺得好似例如淑晴咁樣啦，佢可能唔記得戴耳機係一個唔小心，係一個粗心大意，或者會定為唔專業，咁呢個係一件事。咁但係佢之後有冇被呢件事影響到？會唔會真係影響到佢唱歌？呢個又係另外一件事，因為耳機戴唔好，同埋聽唔到自己把聲咧，你係真係唔會表現得好嘅。你唔好話唱歌啦，你就算聽唔到自己把聲，喺呢啲咁嘈啊啟德呢啲場館，你連講嘢都未必講到啦，或者你同隔離嗰位人傾偈嘅時候，你都要哇嗌到好大聲，因為你就係想聽到自己。所以我會同情佢哋，覺得佢哋真係俾聽唔到自己聲音影響到演出，咁呢個係又係另外一件事。但係第三件事就係咧，人生就係咁樣噶啦，有時咧我哋就係得一次機會咯。係啊，有時咁呢個表演始終一次機會，出到嚟效果係咁就係咁，我哋可以同情你嘅原因，咁但係出到嚟唔好就係唔好，呢個一個比賽要跟評審嘅規則或者一啲
準則，雖然佢哋冇啦，咁但係正經講就係即係都係比賽就係比賽，你表演成點就係表演成點。咁幸好呢個係比賽啫。咁如果你係其他返工要做嘅嘢，咁有時錯咗啲嘢就係得一次，補唔返就係補唔返。咁所以其實呢啲都係唏噓嘅。咁但係我想講出嚟，因為我都係同情。唔同程度上嘅同情啦 Esther 同美琪都係因為聽唔到自己把聲，一啲 technical difficulties 啊，就令到自己表演唔係自己最好，咁所以我想講咗我嘅感受出嚟俾大家知道。最後我覺得感謝嘅説話咧係唔應該嫌長氣，我真係好多謝睇緊呢條片嘅你。其實我唔知有幾多人會睇啊，比賽嘅熱度會唔會已經過咗呢？我喺加拿大北極地區度生活，又慢咗香港成大半日，咁所以我其實catch up 唔到咁多嘢。咁但係你哋喺呢個時候仲會 click 入嚟聽我講快歌嘅評論，證明你真係覺得我講嘅嘢係值得聽，你哋會支持我，我真係非常感激你。我都因為要趕快做片啦，咁我會覺得我尋日條片同今日條片呢都冇之前編排得咁好嘅，我會覺得同埋呢，其實我係俾好多心機去整好條片嘅封面嘅，好多時都係咁今次呢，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我覺得條片個封面呢係有啲搞笑。嗱，首先呢，其實我覺得尋日條片個封面都唔靚噶啦，啲人啲畫質好差啦，面色好唔靚啦，因為現場錄影嘅關係啊，啲相全部都係咁樣噶啦，我係調得好辛苦先令到佢個靚啲。咁但係今次咧就仲衰，因為咧啲畫面快咧 cap 圖咧咁會蒙啦，咁同埋佢哋真係咧要讚㗎，佢哋個勇氣就係首先真係好唔好意思，如果 cap 得你個樣唔靚，咁但係你睇呢度咧，即係我都冇辦法都要笑下㗎啦，覺唔得佢哋啲樣咧好似好似好扭打啊，又好猛啊，又谷住道氣啊，咁即係呢啲樣咧。或者造型出事嘅問題啦，咁但係其實我又想讚嘅，因為唱快歌你就係要咁嘅激動㗎啦，有時係呢啲係雖然唔係傳統上嘅靚，你 cap 咗圖你可能會覺得有啲好笑，咁但係其實表演嘅時候佢嗰種態度，有時表現嘅嘢呢就係呢一種情緒啊嘛，咁所以唔好意思 cap 到你一個唔靚嘅樣，或者我網上揾到個圖片就係咁多，咁但係呢。係咯，即係好多謝你哋嘅勇氣，多謝咧，唔係你哋個個都擅長唱快歌，都會喺呢個舞台表演我哋睇，咁我都係有想即係俾翻一啲鼓勵嘅説話啦，因為我都尋日條片都有觀眾話。其實係咯，即係就算唔當佢比賽睇啊，唔理啲評判評審標準啦，咁甚至佢哋今次喺啟德個場館好多時都係因為各種嘅問題啦，可能係素人嘅經驗不足，或者你好有經驗咁，但係耳機出咗問題，或者始終我覺得佢哋各人咧都唔係可以喺啟德呢個場館彩排咁多次嘅，即係呢個。好多嘅種種情況令到佢哋個表現其實真係個個都打咗個8折，甚至我都好照直講咧，其實唔係個個表現都好好咯，係啊，即係個個都差唔多，冇乜好係咯，即係唔係佢哋最好嘅表演真係。咁但係我覺得我唔會因為佢哋今次表演唔好而否定咗佢哋10個月來咁努力做一個咁我哋 follow 咗咁耐，俾我哋提供咗咁多情緒價值，甚至睇到嬲睇到猛都係一個價值，一個情緒寄託，係咪？我哋跟住佢哋咁耐，我覺得正面啲睇啦，認識咗佢哋啊，睇到佢哋嘅蛻變啦，佢哋行到呢一步呢，我覺得就係呢個節目提供俾我哋嘅價值，咁所以呢，我真係好欣賞佢哋，多謝你。多謝觀眾，你哋陪咗我咁耐，多謝你哋7位或者10位或者所有嘅中四生陪咗我哋咁耐。好啦，我又開始長氣啦，咁所以多謝你哋陪到我呢度。咁我都應承大家，我會繼續做多一條關於佢哋必殺歌啦，或者中四好多嘅其他嘅 overall 觀感啦。當然好多人想講話李克勤啦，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佢，咁我會講下我對佢啊毛啟賢嘅評語啊，或者其他我都可以出條片再講多啲嘅。咁如果想繼續 follow 我睇我之後嘅片嘅，希望你可以為呢條片按讚、按分享、按訂閱，撳埋訂閱隔離嘅鐘仔，然後撳全部繼續支持我紫菜女 Kristen 呢條 channel。咁我哋就下條片見，拜拜。